好 try 三個。應該唔係，佢有驚超嘅。好，我係咪要買啲嘢先可以？你可以陣間先買嘅，係。我就買咗啦，咁退。我就嚟一嚟個 U 時先。等下先。OK。咁生咯。我等緊你。第一個得㗎。我唔係好記得點樣玩唔緊要啦，可以點樣玩㗎？等下先啊。都係俾油嘅啫。啊係 ，B 係俾油 ，A 係加，B 係加油。係。哇嚇！黐線，炒晒場。老細。我大意啦，冇有閃。仲冇得飄，有得飄喎。Left two。老細你喺邊度？我係8啊嘛，唔係我已經炒咗場，我而家追緊。哇！搞唔掂喎，大佬。哎呀！我追到翻一格。得啦，我哋 battle 啦，而家就係、哇！得，掂。吃我紅龜啊 ！Yes。得喂7-8，掂，好波。好。佢好似要打3場。3場？我真係好耐冇打過。咩卡？你想好啲嘢？喂，唔係喎，我哋兩個都輸咗。因為我哋大家都係7場。係速場。吃我一龜，唔得嘅。喂，我啲掣啊，呢啲舊版啲掣係有缺陷啊。佢俾歐同放道具有啲 delay 嘅。睇下先。你舊時咧冇3菇啊，得1菇。嚟啊！係嘅，喂，唔係喎，你識玩喎你。我識揸賽車遊戲嘅啫，我唔識玩我。哇，唔係好掂喎。佢教唔到個小賽道出嚟，睇唔到仲有幾多。冇所謂，揀咩都得，你試下玩先。啊喂，大意。好細落後咁喎。唔緊要。得啦，我最哇！嚼多個，唉，唔得。唔緊要。唉。你 OK 㗎嘛 ？OK。哇，咁快計分。我係2定係？你係6啊，老細。Mario 啊嘛，係嗰啲片假名加6分，唔係玩 GP 嘅而家應該仲有。仲有嘅咩？係 GP 應該係玩3輪。係點樣？今次又唔同講法啦。
哇頂！哇！依個賽事都哇！俾人撞一撞就冇啦，真係。哇！哇！依個角度，咩？依個鏡幾咩喎？幾糊喎？幾糊？啊！又係呢度。你可以打到佢圓顏色先食。哇！真係教唔到小菜度。打你都哇！Final lap。最初都一樣嘅啦，又係嗰啲打紅哇！喂，我要上分啊！哦，你喺邊啊？超人嗰個咧，單手我唔見咗你嘅。唔熟手啫，唔熟手啫，豈有此理！啊！哦，冷靜啲，講啲嘢。幾經典啊！啲有食翻㗎，係啊，挑翻小心唔好哦，極上嘅等陣我掹張凳坐。不如你坐喺度，我哋兩個 share 咗一個凳。其實唔好我你坐呢度。嚇！喂，你坐呢度啦，做咩？唔係，我唔使逼我。嚟啊嚟嚇！你坐喺度啦。得㗎啦。冇問題。師兄識啲嘢喎。 OK，冷靜啲好唔好？你知道幾多？我哋開始啦，開始啦。唔記得點樣錯。我輸咗就唔冷靜。整晒咁高嘅，B 都係 BA 咯。哦，唔該晒，多謝你推我一把。睇下睇表可以笑到最後。佢未 get 到點樣，你未知道佢地嘅。喂，唔可以呢隻 game 唔可以成。哇！你喺度 hold 冷靜冷靜冷靜。啊！好似你老豆咁樣咧，就會好好打㗎。即係一定要成 set。喂，呢條賽路都幾短喎。呢個真係好正啊！其實我想問咧，點樣用道具嘅？A 啊 A 掣。係啊。係啊。但係你個 BA 一齊撳就靈敏度爭啲咯。你要單撳一下 A 掣咁出先出得好啲。邊個有粒星啊？嗰個韓我單撳星有粒星啊！星係無敵星啊嘛。哇！但係我就係規規地嘅，佢無啦啦會跳。點解我成日都攞到錢嘅？我想知，可唔可以唔攞錢？唔係呢啲錢要哇！唔係啲錢咧係幫你加速㗎。啲錢幫我加速嘅咩？係啊，你如果攞到7到10咧，你架車會快少少。哎呀！What the fuck？我搞唔掂喎！啊！哇！你完咗叻，我係最後俾人用個龜跣咗咯。搞唔佢有幾多鋪㗎？唔係我哋打埋呢一輪就算。哦，我覺得都 OK。你做咩點解咁樣啊？你呢個咩嚟㗎？點解咁樣嘅？我偷咗，你俾人摟咗？我唔夠分啊嘛。原來係咁樣嘅，原來 Mario 係，原來馬古賽車原來以前係咁樣，係好殘酷㗎，好殘酷喎！點解？你玩淘汰賽啊嘛。呢個咩嚟嘅 option？係啊，我頭先就試咗咁樣啦，跳一跳咧碌嘅落街。我係咪包尾啊？
我哋而家喺3圈，哦係係啊，你仲識 drift 呢個師兄？係啊，係啊，好殘忍嘅以好前，殘忍嘅以前。完全係拼技術嘅咋。要記晒佢。係啊係啊，要背咯。喺最後我係咪呢個死？跟住 drift 嘅，呢度應該 drift 得㗎啦。係有 drift 有 drift，但係佢冇 drift turbo 咯。冇 drift 係 drift 係意外嚟㗎嘛。唔係 drift 係攞嚟過彎就係咯。呢樣設計個 game 嗰陣時，哦係係喺度用，係啊。變得第二啊，嗰個彎好啲嘅。嗱，小心啊，唔好亂跳。哦，追到3就算贏㗎啦。埋咗齋啦，1、2、啱啱我見到嗰個係咪一條橋嚟㗎？ 3，用啦。唔好撞到啊！點用啊？我得個跳，唔係睇下仲有冇得打咯。失格，我有失格，哦，掛咗，掛咗，你掛我，唔係你揀重賽啊嘛。係咩？但係嗰個係 reset 嚟嘅，我未試下入啊！未試下復著睇下點樣。哇，大佬！行天魚咯，新年我最我上次喺後真係唔服輸就可以重賽喎！呢個係，唔係啲家用機係咁樣啊嘛。有時你去到太前咧，你就一定係抽到呢啲垃圾咯。但係如果有啲高玩嗰啲咧，佢一開始會落去第8，係然之後抽咗，係捽到個菇就袋住。阿木係咪個龜嚟？冇啊！你小心人哋放冷箭啫。啊！唔好落窿就得㗎啦。哎呦！有幣係啊，捽咗佢先。而家第幾 round 啊？係 final lap，小心啊！係啱啊！有人上嚟就嚼佢紅龜。唉，好火好火。掂。咦？你0分啊，老細！係啊，我冇入過3格。無法證實，但係我覺得點解又係咁樣嘅？可唔可以停啊？呢度唔使理佢。我哋直接轉 game。